咁其實咧要做到青春常駐真係一啲都唔容易㗎。咁我衷心希望咧係大家咧都可以青春常駐㗎。因為如果青春常駐咧，你嘅身體狀況咧必須要咧係 support 到先得㗎。如果你嘅身體健康嘅話咧，咁你唔需要特別大整咧，你個樣都唔會差得去邊㗎。相反，如果你嘅身體狀況出現咗問題咧，無論你做幾多整容微調都好啦，你個樣都係怪怪地咁樣咧，會令到人哋咧唔係咁容易接受㗎。如果講緊要真正嘅靚咧，咁其實大家咧都離不開咧都係中意啲皮膚又白又滑又緊緻，係咪？做一個新嘅 treatment 咧，就係我哋嗰個鵪鶉蛋嘅療程啦。咩叫做鵪鶉蛋療程？咁佢個名咧就叫做 Nectar Peel。咁呢一隻嘅 Peel 咧，佢並沒有酸性，但係咧佢係可以將一個鵪鶉蛋擺咗落個溶液嗰度咧，都可以溶解晒嗰啲鵪鶉蛋嗰啲黑色嗰啲色素，變翻雞蛋嘅。咁呢一個咁可愛嘅過程，究竟會唔會發生喺我哋嘅面上邊嘅咧？咁我哋咧而家咧就一路陸陸續續咧，由過年前咧，包括我自己同埋我啲客戶咧，都係試緊呢一個療程㗎。咁暫時嚟講咧，嗰個效果咧係令人非常之驚喜同埋讚歎。好多客人咧做幾次啫，就已經覺得嘅皮膚嘅亮度咧，起碼提升咗1倍或者以上，同埋個皮膚質素咧係比以前係脹卜卜啦，啲紋路減少啦，毛孔收細啦，咁同埋成個面咧都會變得緊緻嘅喎。咁呢一個咁神奇嘅一個療程咧，適合咧所有嘅皮膚做嘅噃。嗱，以前咧做一啲飄啊或者啲咩酸啊咁樣樣咧，你就會發覺呢啲皮膚會甩皮啊，或者係容易過敏啊咁樣樣嘅。咁同埋咧有可能咧將塊面咧係漂到咧好似好光滑，好似掹到咧好緊咁樣。總之望落去咧係好唔自然㗎。咁但係而家咧啲技術咧係成熟咗好多嘛。最緊要咧就係安全可靠，任何皮膚都做得嘅。就算你嘅皮膚比較敏感咧，都可以用唔同嘅手法咧去做到完美嘅效果㗎。歡迎大家預約啦！